呢個呢就係我兜粉啊，咁我要咗份牛腩粉嘅，咁啊牛腩河粉，咁然之後呢，佢嘅售價呢係19蚊，可以嗱我呢就坐喺呢個位置食㗎啦，我啊食飽飽啦，坐喺樹底食嘅，咁好多街坊呢，都喺張台隔離都有台嘅嚇，咁啊街坊喺度吹下水啊，傾下偈啊，車下大炮啊，咁啊搭台，呢啲咪人情味咯。Hello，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啊！而家咧係朝頭早差唔多9點鐘啊，咁咧我啊未食早餐喎，而家去食啲嘢先。咁去邊度食早餐咧？我又係去龍津路。其實咧呢幾次經過龍津路咧，都想去食噶啦。咁之前又話自己唔舒服，又話天氣熱，各種原因啦嚇。有時候同個老婆一齊，咁佢係唔會同我去食呢啲嘅。咁啊，我哋就去食屎坑粉啊，係啊！咁大家覺得好奇怪喎，點解叫屎坑粉咁肉酸嘅名？其實無他嘅，因為咧佢就係一個洗手間隔離嘅啫，只不過距離仲係有好遠嘅。嚴格嚟講，其實就坐喺榕樹頭下邊食嘅一個粉啦嚇，咁就喺龍津路嘅啫。我哋而家過去。咁今日我哋要去食粉嘅地方咧就好簡單嘅啫。嗱，呢度咧就係龍津西路啦，往恩寧路方向一直往前行，再行多幾十米就會到噶啦。其實咧我都嚟晏咗啦，因為我係坐巴士嚟噶，坐233過嚟嘅。咁啊坐地鐵係應該會快啲嘅，不過咧我唔係好中意坐地鐵，我中意坐巴士嘅。大概喺屋企過嚟用咗9個字到啦嚇，9個字到。咁話說我都唔係第一日嚟龍津路咧，嚟過好多次，每一次咧我都想入去試下㗎。咁啊，今次咧我哋啊終於有幸試得到啦嚇，就喺呢度過去咧，前邊鐵閘嗰度入去。咁啊呢度咧，大家亦都睇見啦，寫住公共廁所。其實咧呢個粉檔咧離公共廁所其實有好遠距離嘅。哦，好唔該晒，加少少。係啊，我就知道你哋係啊，真係龍津路啊，唔係第一次嚟啊，第一次嚟食你真係慚愧啊！好正啊嗱，跟住咧攞咗兜粉，我哋再去樹底食啦，就係呢個位啊。呢個咧就係我兜粉啊，咁我要咗份牛腩粉嘅，咁啊牛腩河粉，咁然之後咧佢嘅售價咧係19蚊，可以再要菜嘅，我冇要到啦，咁啊仲有少少鹹酸啦，不過咧美食嘅固之然重要啦。重點咧就係坐喺棵樹底食啊，外邊咧就係車來車往嘅龍津西路咧，上邊咧就係一棵大樹啦。咁至於我咧就坐喺呢個樹底食啦，試下啲粉先試下啖湯先咧。講下啖湯先啦，佢係會有牛三星湯嘅，咁啊佢個湯底咧嘅味道咧好有牛三星湯底味嘅。咁啊試過湯底啦，算比較清淡嘅，佢就唔算話好濃味嗰種啦嚇，唔似話有時候咧去到其他嘅一啲麵館咧，佢啲味會好濃嘅，可能湯比較多嘅原因吧。試啲牛腩先咧，嗱有肥有瘦啊，哇！炆到好腍，同埋啲味集中晒喺個牛腩度嘅，咁啊可能正因為咁嘅湯底會比較淡少少啊。哇！怪唔得咧咁受歡迎咧，大家睇見就知啦，再睇啲牛腩啊，嗱雖然咧價格好似係比較高啊，啱先食咗一嚿，呢度又一嚿，而且嗱呢嚿仲幾肥喎，係嘛？呢度又一嚿，足足有7、8嚿之多嘅，嗱呢度又一嚿，哎呦！咁佢嘅湯底牛腩汁湯底咧係比較結嘅。咁至於啲粉咧係呢種幼身少少，就唔似我哋平時食到嗰啲粉咧咁闊嘅，係咪？哇！我仲好懷念咧喺松貴路食到嗰啲粉啊，會唔會又一樣咧？同埋仲有我加咗辣椒醬，不過好似唔係好辣，等陣到後段再加啲。嗱，如果咧話松貴路嗰間嘅粉係最好嘅咧，呢個已經拍得住嗰種感覺啊！咁啊當然啦，可能我仲未加辣椒醬嘅原因嘅啫。同埋上次咧，我去松貴路食嗰個粉嘅時候，其實係真係冇乜期待嘅，咁就隨便揀嘅先覺得咁好食。通常人都係咁嘅，你覺得冇乜期待嘅喎，食起身嗰啲嘢先過癮嘅。再講下啲粉咧，
可能咧因為有鹹酸嘅原因啊，所以咧佢整體咧都係冇咁鹹㗎，甚至乎有少少算叫得上叫偏甜添。咁你牛腩咧就係鹹嘅，湯底咧就係偏甜嘅，幾過癮啊，幾特別㗎。跟住咧再整件牛腩，哇呢件正喎嚇！大家再睇啲牛腩啊，佢雖然咧呢嚿肉啊，呢嚿腩啊唔算話好肥啊，但係咧裏邊啊都有一啲肥肉㗎喎，咁樣食起身咧就唔會太鞋太韌啦。哎呀走咗添，好味好味，完全就係因為佢裏邊有嗰啲肥筋咧肥肉啊，所以咧絕對唔會話攝住牙啦嗰種感覺，我係好討厭嗰種感覺嘅，因為我啲牙唔叻啊嘛，係嘛？然之後再配啖粉，我加咗少少辣椒醬，暫時睇上咧應該係蒜蓉辣椒醬嘅，佢哋咧就冇提供辣椒油啊，咁啊各有各家食法啦嚇。有時候辣椒油太辣咧，又好似會影響到啲食物嘅原味嘅，試試佢先。冇錯，係蒜蓉辣椒醬啊，偏甜口，唔算太鹹嘅蒜蓉辣椒醬啊。咁啊，成兜粉食到呢個階段咧，我最中意佢真係啲牛腩炆得好腍。然之後咧再飲啖湯，啲湯都幾好啊，好精華。佢唔會話令到你一種好鹹嘅感覺，甚至乎嗰啲咩五香粉啊、咩花椒八角啊嗰啲味咧都唔算好濃嘅。哇！佢啲粉咧真係好幼啊，好滑啊，非常中意。佢唔重下我哋平時成日食到嗰啲河粉咧咁粗嘅呢種咧，就算好似咁樣夾起咧，佢都唔會話唰一聲跌晒落，跟住彈住你成身湯汁咯。實在太遺憾啦！到依家先至過嚟第一次食佢哋嘅粉啦。其實咧，佢店家係有名嘅，係就叫明記，一個好老實講好普通嘅名。通常大多數人咧以往啊記住佢嘅都係隔離嗰個建築物嘅，再整件牛腩，哇！呢件幾肥，一樣係咁腍啊，一啲都唔係嘅。嗱，我咧就坐喺呢個位置食㗎啦，我食飽啦，坐喺樹底食嘅。咁好多街坊咧都喺張台隔離都有台嘅嚇，咁啊街坊喺度吹下水啊、傾下偈啊、車下大炮啊，咁啊搭台呢啲咪人情味咯。咁啊至於我咧，其實啱先就坐喺呢個位置食啦，就係坐住呢種凳啦，非常有人情味嘅一個粉檔啊！嗱，就係一個咁唔起眼嘅粉檔啊嚇，終於試到佢，果然唔錯。好，我啊食飽啦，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果然名不虛傳啊嚇，好食。不過咧，如果熱天嚟咧，就可能真係會辛苦啲啊。咁啊，正因如此，可能咧上個月啦，應該係8月到9月之間咧嚇，阿老細係休息嘅，係唔開檔嘅。真係巴閉。可能因為天氣比較熱，你食客咁熱嚟到食嘢，與其係咁，不如唞啦嚇。我估啊就係呢個原因。好，接落嚟呢個環節咧，就帶觀眾去揾屋去揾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啦。咁我哋而家咧先去文昌路啊，即係一直往前行，喺文昌北路入去，一路往到文昌南路行嘅。咁啊，接落嚟應該可能會翻西關嗰邊18鋪嗰邊咯。呢幾位觀眾咧已經應承咗好耐㗎啦。好，咁啊講下第一位觀眾要求先，佢要揾嘅地方咧叫鴻福大街，咁啊好簡單嘅，其實就喺鴻福市場後邊。咁但係咧有睇過我哋近期嘅影片嘅觀眾都知道啦，鴻福市場咧就超誇張，所以咧我會翻喺文昌北路嗰度入去嘅，而且觀眾亦都係講過啦，喺文昌北路入去啊嘛，喺前邊咧我已經揾到地方㗎啦嚇。嗱，話咁快一兜嗰個彎咧就入咗嚟呢個文昌北路啦，右邊咧就係銀記腸粉啦。鴻福大街應該就係往前行啫。咁啊，顧名思義咧，會唔會鴻福市場即係琴日咧好多人嗰個市場咧，會唔會咧鴻福市場就係咁得名咧？我相信好有理由啊嚇！喺再往前行少少就到㗎啦。試過有一次咧，我同佢老婆都迷蒙行咗入去。嗱，冇錯啦，就係呢個位置啦。上邊啊好明顯嗰塊牌已經寫住鴻福大街，咁應該好容易揾得到啦。觀眾要求揾嘅地方咧係
係8號啊！乜一入嚟呢件話呢度已經係42號，睇嚟有排行喎。我哋行到路尾再講。咁如果行到路尾咧，佢應該係比較接近到華貴路嗰個方向嘅。咁啊，又嚟講下街道嘅感覺啦。地面咧青石磚，左邊咧好多屋同我哋之前曾經去過華貴路啊嗰邊嘅一啲地方差唔多嘅，有啲係改造過嘅。咁有啲咧仲係保留石米啦嚇。咁啊嗱，呢種就係已經重新改造過㗎啦。我睇下先，我右手邊咧已經係11號啦嚇。咁啊左邊咧又反而啊22號啊，哇！你睇呢度門幾古舊，仲趟木籠屋添喎。8號應該差唔多到啦。我左手邊已經係16號，反而喺後邊呢度係5號啊。嗱，應該差唔多到啦。哇！反而14號呢間屋咧幾勁啊！睇上去佢似係冇人住嘅，係嘛？嗰啲門咧淨係得到門係不鏽鋼，其他呢啲咧就好似80年代嘅感覺，甚至乎更早啊！至於望上去咧，仲係呢種小陽台啊。好，繼續行，呢度已經係12號，鴻福大街12號。咁啊極有理由相信咧，前邊停住部單車嗰個位置咧就係8號啦。我哋去到再講啊嚇。應該嗱冇錯啦，完全正確，就係呢度。好，我哋企高啲睇下嚇，佢係應該係2層樓嚟嘅，但係1樓咧係比較高，咁啊應該係有人住嘅。鴻福大街8號，咁啊排水管就換過㗎啦。2樓好似裝修過，同埋咧鏡頭就應該影唔到㗎啦。喺呢度啊望到係有天棚嘅。咁啊暫時發現咧佢有2道門㗎喎。咁條巷咧係掘頭巷嚟嘅嚇，再行去就冇路噶啦，後邊係1號咯。咁啊，我只能企喺呢個角度睇，因為呢條巷實在太窄啦，望多眼啦，係啦。咁下邊咧呢度有個排水渠位嘅，咁啊唔似以前，我相信以前觀眾喺度住嘅時候咧，應該都可能成日會水浸啊嚇。而家咧就應該好好多噶啦。咁好啦，我哋啊翻去文昌路。既然咁容易揾到觀眾嘅地方，我哋繼續往南行去文昌南。好，咁啊，相信第一位觀眾嘅要求已經可以滿足得到啦，比較容易。咁啊，我哋而家就去文昌南路啦嚇。觀眾嘅要求咧係揾嘅叫文昌巷小學嘅，咁我相信咧個名已經改咗㗎啦。我啱先上網查過一啲相關嘅資料咧，咁咧應該係叫而家嘅名叫文昌路小學嘅，而且文昌路小學咧2個校區，一個喺華林寺嗰邊嘅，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要去嘅文昌南路啦。咁個顧名思義啊，以前咧好少會做呢種咁樣校區，即係譬如話一個校區喺 A 嗰個地方，喺原先嘅地方 B 嘅校區，你係去咗第二個地方，完全唔同路嘅。咁我從此判斷會唔會觀眾要求揾嘅文昌巷小學就係而家所稱之為文昌路小學咧？希望我冇搞錯啦嚇。咁喺呢度過去咧，大概仲有10零分鐘就會到噶啦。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文昌北路啦。咁嚟到呢度咧，正式可以真係叫做老西關。不過作為老西關嘅一條路咧，我覺得文昌路啊，路面係算比較闊嘅，至少佢有2車道，同埋上邊嗰啲樹木非常茂盛。喺度行咧幾舒服嘅，因為老城區啊嘛。咁一路行到去文昌南路咧，其實亦都越嚟越接近上下九步行街，因為好簡單嘅啫。小學咧其實就喺廣州酒家隔離嘅啫，好近嘅。不過我估嘅咋，我冇乜印象，以前有冇去過？我估佢應該學校舍唔係好大嘅啫，因為咧通常喺得老西關、老城區嗰啲學校咧都唔係好大嘅。去到再講。咁啊，行咗10分鐘到啦，我哋嚟到文昌南路啦。呢個鐘數咧係差唔多10點鐘。咁啊，同學仔就肯定係翻晒學㗎啦嚇。咁喺前邊往左轉，應該就會到㗎啦。應該就喺呢度入去。嗱，冇錯啦，就係呢度啦嚇。呢度咧好近嗰啲玉器市場附近，全部都係賣玉器嘅。咁咧呢度咧入去咧就見到有個小學寫住文昌小學，就唔係文昌路小學，亦都唔係文昌巷小學，咁啊應該改個名嘅。我睇見話一樣有早餐檔喎，因為附近咧好多嗰啲嗰啲玉器檔嗰啲檔口啊，嗰啲打工仔咧
咁佢哋都要食早餐噶嘛，係咪？而且佢哋唔會好早開工嘅，呢個鐘數嚟食早餐就啱啱好啦。正前方就係文昌小學啦。暫時睇上去咧，學校門口並唔算太大嘅嚇，因為咧已經聽見裏邊有啲同學仔啲聲喺度上緊課嗰啲聲咯。咁至於隔離咧就係文苑幼兒園啊，就唔係叫文昌幼兒園嘅。右邊咧就係啱啱所講嘅文昌路小學。咁啊呢度咧仲寫住請走正門，唔係喎，呢個好似係幼兒園。冇錯，就喺呢度入去啦。因為咧啱先啊，我睇見上邊嗰個大門牌咧寫住。望下個校喺呢個喺呢個角度睇到啊嚇，你裏邊有棵木瓜樹喎，仲好大棵添。1、2、3、4應該係5層樓高嘅。咁啊喺呢條巷仔咧，會唔會就係以前文昌巷咧？我真係無法得知啊。不過咧上邊寫住洪恩里，跟住咧喺呢個角度啊，可以望到學校裏邊啊。不過咧俾啲勒啊遮住咗。行前啲睇下學校門口而家變成咩樣？咁啊同觀眾以前讀書嘅時候，肯定係會有好大變化㗎啦。呢個亦都好正常嘅。學校門口咧就比較開闊，不過咧通常嚟呢啲學校接小朋友咧，佢都好難會揸車嘅，都係用腳行嚟接咯。小朋友就喺裏邊做緊早操啦。學校對面呢度咧叫通心街啊，呢度亦都係一啲巷仔啦。廣州市荔灣區文昌小學嘅。再望下上邊呢啲天氣咧，非常之靚，睇個天幾藍啊！上邊寫住星號文昌，我應該冇讀錯啦嚇。跟住嗱，呢度亦都寫住學校創始時間，廣州市荔灣區文昌小學啊，始創於公元1906年啊。勁咯！咁啊，再換一個角度睇睇啦嚇。通常睇學校都係咁啊，只能喺學校門口外邊望一望嘅啫。同樣好似我哋之前去過睇過嗰啲學校一樣咧，都係有裝冷氣機嘅啦。好多課室都裝咗冷氣機。不過到呢個時候就其實就唔使開嘅，開窗通風仲好啦。咁啊，隔離咧就有好多呢啲西關嘅屋啦。譬如面前呢度嘅通心街都4層樓高啊，隔離咧仲有個託管添。通常學校隔離咧都係會有好多託管班嘅，即係嗰啲阿爸阿媽咧趕唔切湊細路仔啊，咁啊只能託管嗰個老師嚟接咗佢，咪湊住啲小朋友先啦。咁我哋又完成咗一個觀眾嘅要求，接落嚟咧我哋好近嘅過翻去18鋪啊，亦都係一位應承咗好耐嘅觀眾。不過我唔知咧會唔會以前曾經去拍過，去到再講啦。18鋪新街12號啊，啱先我喺手提電話地圖咧已經揾到嘅，應該唔係好難嘅啫。喺呢度穿過去大概5、6分鐘就會到。嚟到呢度咧就發現啦，原來真係有文昌巷㗎。係啊，我啱先仲懵盛盛話冇文昌巷添，冇錯，喺呢度一路行翻過去咧，文昌小學啊，上邊就寫住文昌小學，只不過咧改咗名，以前可能會叫文昌巷小學啦。我哋就會沿住文昌巷呢度一路行翻出去，而家左邊咧呢度變咗一個大型嘅食肆啊！見到後邊嗰啲渠排氣渠幾鬼勁。行翻出嚟呢度我就知道啦。啱先嗰啲排氣管咧，原來係廣州酒家嘅。嗱，前邊咪就係廣州酒家咯，幾勁。咁啊，我哋咧會應該喺呢度往左轉嘅，睇下啱唔啱下。咁咧，我哋就會喺呢度一直往南行，咁啊應該就有幾分鐘就會到㗎啦。至於我左手邊咧，一步之遙就係上下九步行街啦。都幾多人㗎喎，哇排隊買臘腸添喎。一到天氣轉涼咧，廣州市民要買臘腸啊，買臘腸梗係嚟皇上皇啦，仲要排隊添，幾交關啊！上次咧，我老婆咪帶我行過入去一個美食城嘅，咧咪就係呢度咯。至於右手邊咧，就係啱就係廣州酒家啦。嗱，呢邊咧就係美食城啦嚇，裏邊都幾過癮㗎。如果作為遊客嚟講咧，其實 OK 嘅。18鋪38號啊，曹基直街啊，咁啊唔知係我老婆有冇帶我入過嚟啊？應該有啊，我哋行過左邊嗰個光雅里啊，係啊，不得不提咧，仲有一位觀眾話要揾光雅里小學，我哋留到最後先，揾完18鋪呢度兩個地方再講啊嚇。顯示咧，同埋路牌咧，上邊亦都寫得好清楚，18鋪新街32號啦，面前已經。咁啊，繼續往前行，應該差唔多就會到嘅，應該喺左手邊嘅，可能行到中段嗰度啦嚇。
咁啊睇下呢條街，比我想象中咧所認知嗰種西關嗰啲路啊闊啊，而且不過唔知點解地下咧全部都係鋪晒呢種磚，而唔係青石磚咯，嗬。行前少少再講。而且咧睇上去嗰啲屋啊，唔係好有西關味道啊，老老實實啊。西關嗰啲屋咧個門面啊係冇咁闊嘅。咁嗱話咁快就到啦嚇，呢度12號隔離呢個髮廊就已經係12號啦。我哋企喺呢度望一望先啦。門口咧有隻肥貓喺度嘅，1、2、3、3層樓，上邊仲有天棚，甚至可能有5層樓高嘅。咁佢應該都係同一個門牌，就幾個住戶嗰就喺呢度啦。反而咧，我對隻貓感興趣啲啊！佢幾惡望住我，佢係成身都係黃色嘅，跟住咧就有啲阿姨喺裏邊啊整緊頭髮啊。你睇下，你估隻貓會唔會咬我咧？幾肥隻貓，不過年紀咧睇上去好似好大嘅，同埋有少少怕醜，同埋應該係有啲唔舒服嘅。好，我哋唔好睇人哋隻貓啦，再睇翻觀眾要住個地方啦。正如先頭所講啊，確實係一個門牌有2個位上去嘅。咁當然我冇辦法證實觀眾要住喺邊啦。講下左邊呢間屋先，大家睇下上邊2樓甚至乎3樓嗰啲窗咧，係嘛，都仲係木嚟嘅。咁啊，暫時睇唔到排水管，排水管都未改造過㗎，仲係以前嗰啲磚嗰啲排水管嚟嘅。哇！呢度舊喎，除咗條街係比較闊之外咧，其他都真係好舊嘅。咁啊，至於右邊呢度咧，就比我哋啱啱所講左邊嘅會新淨啲啦。嗱，大家睇啲窗就知咧，應該係有人住嘅嚇，係咪？裏邊我都聽見有阿姨喺度掃緊地啦。咁再嚟呢邊啊，仲有個口上嘅。不過咧呢邊已經係睇唔到，嗱仲有寫住冇錯，12號啊，18寶新街12號，咁啊就係呢種應該係磚木結構嘅樓梯啊，我去睇下先嚇。又唔算，應該係係有磚木結構啦。前邊呢種咧就係木樓梯啦，下邊咧呢就磚樓梯嚟嘅。咁嗱，我估嘅啫，點解會用到磚嘅樓梯咧？因為以前啊，好容易爆水渠啊、水浸噶嘛。咁如果你下邊嗰啲咧用太多木結構嘅咧，好容易爛嘅。咁啊，唔好話爛啦，就整濕咗上樓都唔方便啦。而家咧就至少呢一方面係好咗好多嘅。好，最後咁我哋再嚟睇下間屋啊嚇，都幾大個門面，老老實實啦嚇，足有3個門口入嘅。咁啊，3層樓上邊係有加裝天棚嘅咯。相信咧以前住喺呢度嘅人咧，都算得上係大戶人家啦。同埋嗰個髮廊好有味道啊！嗰啲阿姨咧咁過嚟洗下頭啊，幾開心。好，咁應該可以滿足到呢位觀眾嘅要求。接落嚟亦都去到今日咧，可能係未必一個揾得到嘅地方，因為我喺西亞電話地圖啊，各種都查過啦，係揾唔到呢個地址嘅。咁但係姑且我哋都過去睇睇嘅。我啱先重新揾過個路名啦，應該係叫做點讀咧？懷遠驛橫啊！咁我咧係揾到懷遠驛嘅，就揾唔到橫啊嚇。過到去再講啦，喺呢度過去大概10零分鐘就會到嘅。穿過康王路啦係一條康王路咧，將呢個18寶斬開咗2段。我哋而家咧就過去懷遠驛。咁咧，我啱先係上網查過資料喎，原來咧呢度都有段古㗎。咁點解叫懷遠驛咧？原來喺明朝嘅時候咧，咁有鄭和下西洋啦，廣州、泉州通商關口啦。喺呢度咧有好多外國嘅商人、南洋商人喺呢度經商㗎，咁咧就設立咗懷遠驛啦。由於資料太長啦，我將條 link 咧擺喺下邊嘅，咁大家可以點入去睇睇佢啦。我哋而家就嚟到懷遠驛啦。因為呢度咧左邊已經變成一個西關大廈，咁咧係一個商用嘅大廈嚟嘅，好多服裝批發嘅。咁我右手邊咧已經有懷遠驛10號啦。咁懷遠驛橫咧，我估啦因為呢度咧係一條南北走向嘅巷啦咁咧我估會唔會喺一啲橫鴉巷裏邊，我哋行下先，行下睇下又揾唔揾到希望好似啱先咁咧揾得到文昌巷咁好啦。喺地圖軟件咧揾唔到嘅。係一條打橫嘅道路咧我估原先會唔會就喺呢啲位置啦咁我相信咧觀眾離開廣州嘅時候咧，
分鐘可能康王路都未整好啊，又真係唔出奇啊嚇！前邊咧叫愛玉西街，繼續往前行。我哋行勻呢條路，睇下有冇路可以打橫嘅過去睇睇啊嚇！咁啊，正如啱先所講啊，喺後邊咧，康王路上邊咧，西關大廈係嗰啲服裝批發嘅地方嚟㗎啦嘛，咁所以咧呢度好多都變成一個倉庫咯。啊，甚至乎咧有啲直接就喺度做鋪頭添啊，真係勁啊！前面咧就係一代二代準備打包賣出去嘅貨物啦。咁咧，因為呢度好近13行啊，咁啊，所以咧係好多呢啲批發嘅地方嚟嘅，係嗱。雖然話雖如此啊，有啲咧仲係趟木籠屋嘅喎，不過可能都變咗倉庫㗎啦嚇。咁啊，前邊好似打橫有條路仔嘅，我哋過去睇睇啊。如果嗰度唔係咧，我諗觀眾要揾嘅地方咧，應該都已經，哎呀，唔係啊，太好彩啦！嗱，又係一個啦，喺地圖軟件上邊揾唔到嘅地方嚟。懷遠橫嚇，應該唔係叫懷遠逸橫，我估計可能觀眾記錯咗嘅啫。好，咁我哋入咗嚟啦，一嚟到咧已經係1號啦，咁啊3號應該就係隔離呢度嘅啫，冇錯啦，就係呢度啦。3號，咦，真係好彩啊！今日又揾到啦。呢度睇上去4層樓高，咁啊所在位置咧又係呢種啊西關呢種舊嘅巷仔啊，附近好多屋咧已經出租咗契嚟做倉庫噶啦。嗱，呢個歌記咧就係入去，佢似乎應該係派信嘅啫。連佢都揾唔到咧，咁啊我揾到都算真係好好彩嘅，因為更窄啊！我哋喺呢個角度睇下屋頂啦嚇，佢應該係呢一棟樓咧都係135號嘅，咁啊觀眾要揾嘅就係3號啦嚇。應該大嘅結構咧同以前係冇變化過嘅，咁咧3層樓高，2樓啊肯定係有住人嘅，3樓斷估應該有啦，因為有冷氣機啊嘛。亦都係同西關好多舊屋一樣咧，係有天棚嘅。咁我哋再望望啦，因為太窄啦，所以咧都睇唔到太多。電錶係換過嘅。嗱，我哋再睇下1號呢度啊，睇下啲水渠係仲未改造嘅。好，非常幸運地又揾到啦！啱先咧咪有個街坊阿姨入咗去嘅，講廣州話嘅，唔係外地人嚟嘅。然後佢嘅狗仔走咗入去嘅。嗱，好老實講啊，喺呢度嘅喺呢個地方嘅人咧，暫時我發現咧，大多數都係啱先所講嗰啲批發市場裏邊嗰啲賣衫嗰啲人嚟嘅，係以外地人居多，呢個係事實。咁啊，懷遠橫就揾到啦，又有另外一個觀眾咧，想揾下懷遠逸47號啊，咁好簡單嘅，繼續往前行就得噶啦。相信啱先我其實都已經經過噶啦，應該喺右手邊嘅嗱，因為我左邊咧已經係48號啦。咁啊，我又唔再廢話多講啦，肯定全部都變成呢一種倉庫噶啦嚇。呢度係37號。睇下會唔會再往前行？咦，唔係喎，個 number 越嚟越細嘅，應該向翻後邊行先啱。咁按道理咧，39號嗱，呢度41號，再往前少少咧就懷遠北噶啦。咁啊睇下先，呢度43號，好有可能喺懷遠橫嗰個口入去嗰度喎。會唔會呢兩位觀眾以前曾經遇到過嘅咧嚇？嗱，冇錯啦，應該就係呢度啦嚇。懷遠逸47號啊，話有歌記嘅喺度添。個觀眾咧有講過啊，佢以前啊個爸爸喺度整咗個花機嘅，不過似乎冇咗啦。嗱，就係呢度啦，呢度就係我哋啱啱轉入去懷遠橫嗰個位置咧。懷遠逸就係呢度，話兩位觀眾咧住嘅地方咧非常非常之近啊，就真係嗌大聲都要聽到嗰種咯。哇，花機正如先生都講，應該冇咗，會唔會係以前都有石咧嚇？唔出奇嘅嚇，唔出奇嘅。咁啊，完成觀眾要求，打鐵趁熱，仲有一個地方啊！我哋去埋呢個地方再講洋人里啊！咁呢個觀眾咧要求咗幾個地方嘅，我哋先去洋人里再講啊嚇！就喺呢度一直往前行就係㗎啦，就係啱先咧懷遠逸咧往右轉一直行係啦，好快嘅啫嚇。
我哋又翻到嚟洋人里啦，話今日咧即係觀眾要求特別多，其實無他嘅，主要係我懶嘅啫嚇。觀眾要求揾嘅第一個地方咧係32號，咁咧應該就喺左邊吧嚇。呢度起得個名都幾搞笑，洋人啦，係揚威嘅揚。你不過唔知點解咧，我嚟到呢度已經變成二行咯喎，死啦！會唔會冇咗個地方嘅咧？哦，搞錯，原來喺呢度過去。啱先咧，我入咗二行啊，呢度先係洋人里啊，洋人里48號，左邊已經係咁啊，繼續往前行，應該就差唔多到啦。應該亦都喺我嘅左手邊嚟嘅。哇！如果唔係睇住手機地圖咧，真係入咗嚟都蕩失路啊！喺我左手邊咧38號。咁然之後，竟然發現咧喺西關啊，都有啲舊屋係有加裝電梯嘅。譬如面前呢一棟咧，實在真係唔多，而且咧仲係新款啦。廢話少講，我哋快啲揾啦嚇。應該32號應該就喺呢兩個位置之間嘅啫。行前少少就會唔會嗱？我估啊，會唔會前邊白色呢一棟樓啊？睇睇啊！好啦，呢度就36號嗱，32號就係呢度啦，係咪？洋人里32號，換個角度睇，32號門口咧就堆咗一堆木啦嚇，咁咧可能好耐冇人打理啊。呢個位置咧，我估啊可能係以前啲小賣部啊，因為有個鐵閘噶嘛，但係冇開咯。咁啊隔離就門口啊上屋啦，上屋睇見上邊1、2、3應該係3層樓，亦都係有天棚嘅。反而隔離嗰間屋咧個天棚咧就好似幾多綠化植物喎，仲有再睇下嗰個窗啊，仲係木嘅，以前用嗰種木窗嚟嘅。咁下邊呢個不鏽鋼門咧，應該係都有10年8年歷史嘅啦。洋人里32號，咁啊隔離呢間屋咧亦是如此啊，西關嗰間屋大多數都係咁嘅。反而30號樓上咧，呢度仲有個少少嘅防盜網，同埋整咗個雨棚。我估嘅就嚇，可能未必有人住，係嘛？應該就冇人住，因為如果有人住啊，冷氣機啊、嗰啲窗啊都唔會丟到咁舊噶嘛，係咪？好，咁我哋洋人里睇過啦嚇，附近咧仲有一位觀眾啊，就話想去睇下洋人中橫巷2號。我啱先喺地圖軟件咧就揾唔到嘅。不過唔緊要，既然都係順路啫，我哋行翻過去睇睇，希望又好似啱先嗰個華苑奕環嗰度咁樣咧，咁容易揾得到啦嚇。仲有又係同一位觀眾咧，實在太多啦。佢話想去揾佢曾經讀過小學光雅里小學，我揾個資料啦，呢間學校已經冇咗㗎啦。咁但係咧，佢亦都講過話揾36中，咁36中係仲有嘅嚇。我哋去到最後去埋洋人中橫再過去嗱，就係呢度洋人中就係19號。咁離啱先我哋去嗰個地方咧，就係一步之遙嘅啫。咁然之後呢度過去咧就係洋人中，但係就未揾到個橫。我哋入咗去再講啦。咁啊，睇下係咪呢度啦，因為正如先頭所講，可能好多路名咧已經改咗，甚至乎唔排除觀眾會記錯，都唔出奇嘅。咁啊，同先頭一樣，如果我見到有啲橫巷咧，咁啊睇下入唔入得到去啦嚇。嗱，真係講咗冇兩句嘅就揾到啦，洋人中橫。呢啲地圖軟件咧全部係有順過，一定要靠自己用隻腳去行先得嘅。咁啊，大概方位你係肯定係要知嘅啦。觀眾要揾嘅係2號，我哋面前呢度咧已經係14號啦。哦，應該就喺呢度行入去啦。哇，係，哦，就係呢度啦。幾容易揾啊！睇下樓頂，同樣啊，廢話少講啊，都係嗰句3層樓高嘅，裏邊應該係有人住嘅，而且咧亦都係變成呢一種倉庫啦。哇，今日好似嚟揾倉庫咁啊嚇！門口肯定改過啦，咁靚嘅。裏邊係有人住，好似有人正準備出嚟添。咁啊，再換一個角度睇下，佢係獨棟嘅2號。咁然之後咧，3層樓高嘅外牆唔算太新啦，有防盜網嘅。反而咧隔離呢間屋啊有味道啊嚇！你睇仲係瓦片屋，仲係呢一種咧嗰種外牆啊，冇乜點批盪過，除咗嗰個排水渠之外咧，全部都係以前嗰種感覺咯。不過應該冇人住啦，我估。
好，咁我哋終於要去最後一個環節啦。除咗光雅里小學咧已經確定肯定係冇咗之外咧，其他都揾到，比較好彩啊！光雅里小學咧即使手提電話地圖啊上邊揾過啊，都揾唔到都知道啊。因為早排咧我同我老婆去飲完茶咧就行過光雅里啦，裏邊咧確實係冇小學。我哋終於真係嚟到最後一個環節啦，就係去36中啊！咁現時嘅36中咧就已經改咗名㗎啦，叫做立賢中學。咁喺2004年嘅時候改名㗎，咁係一個3年制初中嘅私立學校嚟嘅。咁啊，即是以前位於文昌南路嘅36中咯。增巷啊，咁啊一路行翻出去就已經係文昌南噶啦，啱先亦都經過啦。咁點解佢會變成一個私立學校嘅咧嚇？咁我以前咧仲喺國企做緊嘅時候啊，同呢間學校有接觸過嘅。嗱，我估嘅咋嚇，而當時我知道嘅資訊咧就係，因為點解咧？西關呢度啊，老街坊咧越嚟越少啊，咁出生率亦都越嚟越低，反而咧外來人口越嚟越多喎。咁公立學校咧，通常都係課嗰啲老街坊嗰啲仔仔孫孫啊咁啫嘛，越嚟越少，咁啊作用亦都越嚟越少啦。但係反而咧外來人口越嚟越多，咁佢就將佢變成一個私立嘅學校，咁啊俾呢啲外來人口可以入讀。咁啊呢個就係我所知道嘅大概嘅資料啦。我再往前行少少就到㗎啦。嗱，啱先我掛住講都過鬼咗添啊，就喺前邊嘅啫啊。應該咧就係以前嘅36中學啦。咁啊，我都係根據資料顯示所知嘅啫。因為以前咧確實對呢邊啊唔算太熟悉嘅嚇，而且咧呢條舊寶華呢條巷啊嚇，將佢分成咗兩截嘅喎，左邊係學校，右邊亦都係學校。我哋過去睇下先啦。左邊呢度咧就係啱啱所講嘅立賢中學啦。不過咧依家咧佢仲有一個更新嘅名啊嚇，叫做西關外國語學校，係咪好勁咧？不過通常咧呢啲私立學校咧，其實改名咧都係比較時有發生嘅事情嚟嘅。咁至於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校舍，佢學校門口咧唔喺呢度出入嘅，喺啱先文昌南路嗰度出入嘅。嗱，好老實講啊，我啱先我過嚟之前咧都係憑資料嘅啫。嚟到呢度咧，我見到個學校名咧又變成呢個叫做西關外國語學校咧，我都有幾秒猶豫過嘅。不過啱先去睇見嗰個長報啊，上邊寫住確實係有立賢幾個字嘅，咁我就應該知道應該冇揾錯地方嘅。再換一個角度睇下嗱，我估嘅就下真係應該咧以前36中校舍應該喺右邊嘅。因為咧睇上去嗰啲校舍係比較舊啊，仲係石米外牆嘅。至於我身後呢邊呢個新校舍咧，就比較企理啲嚇。咁我估應該係以前就係呢一個位置，就係以往嘅36中啦。唔知我有冇估錯咧？如果估錯嘅話，觀眾請告訴我啊。咁好啦，今日嘅影片長長氣氣又拍咗一集啦。亦都係時候要結束。如果仲有未完成願望嘅觀眾呢，我會盡快完成嘅。通常呢，我都會 group 埋同一個地方一齊去嘅，就唔會話一次去一度，一次去一度，又或者盡量唔遺漏啦嚇。今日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約定大家下集見。如果有你哋想去嘅地方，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話俾我聽，我都可以揾得到㗎。不過呢，就最好唔好喺直播嘅時候講咯，直播嘅時候就真係揾唔到啦。拜拜。